外家拳好多人話呢個打得，嗰個打得，邊個唔打得？喺我自己認知啊，如果我錯咧，大師傅跟正啊。呢啲唔好理呢啲。其實外家拳你一開頭猛揼，第一年揼，第二年重啲，第三年重啲，你一路揼落去一手都揼埋。有個打到大隻象咁成條打大樹嘅，你練錯咗啦，到啱尾。你一個係練一個琴，仲有一個你要領，你冇得領冇得上。係嘛？好啦，你打外家拳，頭先我講係好容易啊，開起角，所以佢行嘅斜路咧係斜啲上去嗰度前嘅。內家拳大鑊啦，喐一喐我哋係講全身嘅。喂，點樣由呢度咁傳上去嘅？你啊10年啊，又話3年1小時，5年1中成，10年1大成，你10年真正入到門啊，你已經好難得啦。內家拳就開頭你爬峭壁，到你過咗個峭壁咧，你就會陸續幾年嘅，你又升啲，陸續幾年你又感受多啲，冇人封到你。但係到咗山頂之後，大家望出嘅嘢，無論外家拳、內家拳，大家都睇到嗰樣嘢。你練唔練到嘅啫？好啦，頭先講吞吐沉浮，喂，太極拳係咩啊？沉浮按啦。行啦，係咪啊？全部係類似嘅嘢，而係你嘅能力好啦。頭先壁步，咩形意上半部啊？嗱，呢一下就起你㗎啦，一食上嗰半部就起你啦。所以好多係相同。我哋希望呢次裏邊每一次裏邊，我哋大家能夠得到提高。我而家請第二個門翻嚟。好，各位武林界。精彩龍岩佢哋嘅表演，其實咧，我傅振東師公咧同埋林耀貴咧，真係好好朋友嘅。所以我啲師叔譬如話羅中師叔咧，佢又跟林耀貴又跟傅振東嘅，你哋個個都知啦。咁大家你哋又龍岩咧，我哋又龍岩八卦掌都有啲接近嘅，所以咧編埋我哋兩班一齊喺度咧，就非常之好，因為咧係好好嘅感觸嘅。不過咧，佢哋講得咁精彩咧，輪到我哋講咧，就係呢個冇咁精彩㗎啦。唔好咁啊！唔好咁講。點解咧？我師公咧嗰陣時用過40斤嘅石，哇！一拋上去又點啦？呢個運動，而家咧就冇人練呢啲咁辛苦嘅嘢㗎啦。佢40斤拋上去個心一接就再上啦，呢啲而家係冇人肯繼續做呢啲嘅。咁咧就由頭講起啦。其實八卦掌咧係一種以掌法變換同埋行步走轉為主嘅拳術嘅，係河北文安縣董海川祖師咧，佢所創嘅。流傳到今而家咧先至係200幾年。咁咧就最先咧流行喺北京天津南京一帶嘅，但係咧將八卦掌呢個帶到呢個南方咧，包括呢個太極喎。我哋咧除咗係符式八卦同埋符式，仲有符式太極嘅，都係非物質文化遺產嘅。咁將呢個八卦掌太極帶到嚟南方咧，就最先就係傅振松啦。咁傅振松咧喺呢個河南省馬坡村嘅人，馬坡村係陳家溝隔離喎。所以我師公咧自細咧就係跟呢個陳式太極拳第8代傳人陳延禧，後來咧佢就拜董海川師公咧嘅高足假期山，咁苦練咗10幾年咧，就盡得太極八卦嘅真傳嘅。所以我哋個會咧叫做太極八卦課程總會。咁咧呢個傅振松學成之後咧，就又做鏢師啦，
由呢個周圍去呢個遊歷啦。喺北京嘅時候咧，就係賈其生引薦佢跟馬貴就深造嘅，亦都係得到程廷華嘅指點。咁喺北京同埋天津嘅國術比賽咧，就攞到冠軍嘅。咁喺呢個佢喺20年代咧，就俾神劍將軍李景林咧，就係聘請佢做劍術班嘅教官，同埋北京大元帥府嘅國術團長。喺呢個28年中央國術館喺南京成立咧，就聘為總教師。喺1929年咧，佢同副會長孟麗星、黃少洲、耿德海咧嘅名傳師咧南下廣州教拳嘅。當時咧就叫做五虎下江南，傅振松就係五虎之一。所以咧喺香港，譬如話耿德海咧，就李飛鏢啊、陳秀忠啊，佢哋就耿德海知。咁呢個各種嘅呢個龍啟明咧，佢哋係副會長嗰啲，最鐵砂掌嘅副會長嗰啲。咁呢個傅振松喺生前咧，就同呢個孫祿堂同埋楊澄甫咧係死黨嚟嘅。喺北京嗰時咧，大家租同一間房，就同撈同煲。一齊有時呢個煮飯，有時嗰個洗衫咁樣，所以咧佢融匯咗佢呢個咁多樣嘢咧，就創造咗一系列嘅傅式太極同埋傅式八卦掌嘅。喺香港發揚八卦掌咧，就係由我師傅孫寶剛師傅係其中主流之一。我個師傅咧，其實係中將參謀長，亦都係咧中國社會民主黨嘅黨主席，官階至中將參謀長嘅。咁咧呢個首先講下我啦，我最先嘅時候咧，細個嗰陣時咧就係學呢個南華體育會嘅迷蹤浪拳，發覺呢個後來咧就去到呢個精武咧，就跟我師傅嘅孫寶剛師傅咧學八卦掌嘅，因為我發覺呢個迷蹤步同埋八卦步咧有異曲同招嘅呢個，即係大家都係跳擲同埋變化，非常之變化多嘅。後來咧就呢個孫寶剛師傅咧就跟咗佢20幾年咧就。佢過咗身之後咧，我就替咗佢個位。其實我哋呢個八卦掌咧，喺精武其實已經有3代㗎啦。我師公又教過啦，我師傅又教過，到我嗰代係第3代嘅。佢呢個其實咧，傅式八卦掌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派別，入邊咧非常之多拳啊、槍啊、刀啊、劍啊，非常之多嘅。咁而家講下呢個八卦掌嘅掌型咧，主要咧就係有龍爪掌。龍爪掌係咁，呢個虎口圓叉，一個凹入去。食指咧就呢個朝天。呢個自然放鬆，呢個咧我哋叫龍爪掌。咁另外一種咧就叫牛舌掌。牛舌掌呢度有凹嘅，中間都係空嘅。就插形嘅時候唔可以咁樣，因為咧呢度合埋咧，就等於你揸住一紮筷子咧，就唔會咁容易斷。同埋個勁咧係呢個連貫嘅。呢個八卦掌主要掌法咧有穿掌、塔掌、撞掌、逆掌、螺旋掌啊、扣掌、托掌、挑掌、撩掌咧，好多種嘅。咁咧，我哋打八卦嘅時候，亦都可以分上、中、下3盤嘅。譬如年紀大咧，當然係上盤啦。咁一般我哋練中盤。咁咧下
後生嘅時候咧，苦練嘅就要練下盤，非常之低嘅。咁八卦獎嘅名咧有單換獎、雙換獎、順勢獎、背身獎、轉身獎、翻身獎、回身獎。主要嘅手法有推托帶領、觀瀾折扣、提籃勾打、封閉閃展。勁力變化咧就同人哋特別嘅地方就近轉真火，因為佢每一下近一路轉近轉真火。呢、個緊張真火其實對身體係好好嘅。譬如你全身放鬆咧，一條布咧搭喺度咧，要佢乾咧就有排都未乾嘅。但係如果你將佢扭咗咧，就會好快乾嘅。但係佢啲譬如你嘅全身周圍轉、周圍扭咧，佢將身體入邊嘅毒素就走咗出嚟，所以係緊轉真火。咁佢嘅勁力變化咧，仲有呢、個龍形後上，虎在應分，即係我哋有個八卦卦咧，其實有8個動物嘅。主要部分咧，而家都係躺泥步，我哋係躺泥步啦。呢、個鄭師傅嗰啲咧就呢、個踏馬步，仲有好多種係學步或者係寒雞步，所以咧個變化係好多嘅。我哋嘅主要都係躺泥步。咁躺泥步咧就係、呢個蹬踢摸探踩、擺扣提撩端。哇！主要係蹬踢摸探踩，每一下咧亦都可以踢人同埋攻擊嘅。所以咧呢、個我哋上邊咧就喺度打緊，但係呢隻腳咧就呢、個72暗腿。八卦掌有名咧就係呢個出手不見手，出咗手打人咧，你哋睇唔到我哋出手，出腳係不見腳嘅。咁我哋嗰批嘅元術咧，就有天龍八式啦、八卦連環腿啦、陰八卦、陽八卦、八卦正宗、八卦龍年掌、八卦推手、八卦連環掌。槍咧亦都好多喎，因為傅振松咧有一次去同呢個中國嘅神槍李書文咧，咁李經文就叫佢哋兩個比試下，結果大家都打成平手嘅。咁咧就李書文派佢徒弟霍定國咧，傅振松就派個仔傅永輝咧，就呢個交流啦。所以咧我哋都有佢嘅有霍氏嘅白旗嘅，亦都係喺我哋嗰派。咁呢個八卦正宗啦、八卦龍掌啦、八卦推手，槍咧就有4面槍、離番槍、暫神槍、八卦轉槍。刀咧就有八卦殺敵大刀、八卦大刀、八卦旋風刀、八卦品身雙刀、八卦青龍偃月刀、空手對雙刀。咁劍咧就有呢個符式大劍、武當七星劍、飛龍劍、青龍雙劍、武當連環劍、對飛龍劍。咁奇門兵咧有八卦呢個鴛鴦穴、八卦雞爪鴛鴦穴。棍術咧就有八卦奇門棍嘅。咁呢、個大家都知啊，呢、個八卦掌咧好多就講佢係呢個刀法變出嚟嘅。咁形意拳咧，哇！佢個主就係槍法變出嚟嘅。所以我哋八卦掌咧對呢個刀法咧都係非常之重視嘅。或者咧就揾一個嚟打打我哋嘅八卦大刀啦。多一招。中國史咧就係呢個大學教授嚟㗎，佢係獸醫學嘅，成日喺大學嗰度表演嘅。好嘅，佢都70-80歲㗎啦。
公咧就傅振聰係教軍隊嘅，佢呢度八卦殺敵大刀咧係將八卦大刀係簡化咗教俾軍隊嘅。咁如果咁長咧，有時就冇咁方便呢、軍隊呢個襲擊嗰方面，所以咧通常係 cut 咗一個頭嗰度咧，變成呢、蕭國明師傅嗰種八卦大刀都係佢咧係軍隊嘅。不過練嘅時候咧，練長就用短，劈高就用低。我哋練嘅時候咁長咧，先練到你手隨刀隨身轉咁樣。咁其實我哋八卦咧，就我都係香港孫子兵法研究會嘅特邀顧問嚟嘅。佢咧叫我寫咗篇文章咧，咁咧啱晒。我話透過孫子兵法咧，就同我哋嘅八卦咧，就係非常之吻合嘅。八卦掌攻防嘅技法咧，可以概括咧就為以動制靜。通常以靜制動啦，我哋係以動制靜，避靜驅邪，以邪打靜。咁點解叫以動制靜咧？八卦掌就係以動為貫，強調對敵時咧不停地轉動，講究以動制不動。以快動咧就制佢慢動，通過不停嘅運動咧，喺不斷調整自己嘅方位嚟迷惑對方。咁咧就使到咧你難揾到我空隙，你諗住我喺呢度，我哋轉下你要打我都轉咗喺第二度啦。咁我哋中國嘅馳名世界嘅游擊戰咧，就係用呢個戰略啦，以快打慢。以呢種方法咧，就創造戰機，達到以動制靜嘅目的。點解叫避靜驅邪咧？八卦掌喺格鬥嘅時候咧，強調通過不停嘅走轉周旋咧，避開對方嘅正面，尋找對方嘅背面同埋側邊。佢喺走轉嘅時候咧，不斷改變自己嘅位置咧。明明咧，我係呢個係喺劣勢嘅，但係我一變咗咧，就係喺對方嘅劣勢嗰度。自己嘅正面嗰度反而對方嘅劣勢嘅，所以咧叫做避靜驅邪，由側邊兩邊嗰度入嘅。咁以邪打正咧，強調咧就哨領跟定，身似扭繩咁，全身不但止係手扭、腳扭、身扭，全身都扭動咁轉嘅，以增加左右旋轉嘅力度。喺對方邪不變攻勢嘅時候咧，人哋做唔到㗎，但係我哋扭慣咗啦。咁咧就佢諗住我哋冇辦法打到佢，我哋結果係打到佢，就叫做以邪打正。所以咧，八卦掌咧就睇咧就好似跳舞咁喎。其實咧佢係合乎孫子兵法嘅。譬如我哋動嘅喐嘅時候咧，就有個動能喎。譬如你企定定咧，嗰個動能就係變咗以為站立啫。但係我哋喐動咧，譬如你個身體100幾磅，加埋嗰個動能係好實，叫momentum動能啦。一坐低咧，就嗰個位能，你個位置改變咗，又係產生個位能。八卦掌非常之多利用動能嘅位能，所以點解佢要轉咁多、喐咁多咧？佢咧就睇咧就好似佢冇喐到手，但係佢你一見到嘅係一個好大嘅，我哋叫做推車技。我哋嘅步法咧，亦都係上步、跟步、退步、切步，同龍形佢哋咧都係類似嘅。所以咧，次咧一喐手就俾人多咗半步。同埋我哋咧上手上高喐嘅時候咧，就下低咧就係腳就不斷其實係攻擊緊，
你注意我嘅手咧，就我應該冇注意我哋嘅腳物，所以咧叫明修棧道，暗度陳倉。後邊咧已經係將你封死咗你嘅路，樣樣都係快人一步嘅。因為咧你睇就好似好遠，其實咧到你呢個知道嘅時候咧，已經係避唔過㗎啦。咁啊，八卦掌咧嘅出掌咧，有時喺個頭頂度出，有時喺頸度出，有時喺架頂出，使你防不勝防。咁咧，你呢啲又兵不厭詐咯。咁啊，亦都講唔到咁多。其實咧，譬如我哋打前咧，其實我係預備打後，叫做呢個青龍入洞已經係攻擊後邊嗰個，但係咧外表好似攻擊前邊嗰個。咁咧嗱，呢個或者咧，我叫我阿強佢打幾廿八卦正宗。或者叫一個你出嚟打幾下劍。用先好。
卦奇門棍，或者呢個打幾下嚟睇。你打會上高啊？我咧就每年咧都周圍去呢個歐洲加拿大啊、美國啊，甚至菲律賓嗰度教團咧，所以咧我哋成立咗呢個國際傅式太極八卦同總會。同時喺菲律賓咧，我哋就蘇博士嗰咧就有個八卦山莊嘅，就成10萬尺嘅，好大嘅。咁咧，如果第日咧政治容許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去嗰度旅遊嘅嚇。咁咧，我哋嘅仲有呢個鴛鴦穴嘅，有大有細，呢個係細嗰個，咁嗰邊嗰個咧就大嘅。今日咧時間亦都唔夠啦，要留翻啲發問嘅時間，所以唔夠嗱，頭先咧喺你手上
秘書，你偷埋好多嘢唔肯拎出嚟啊！好，八卦咧，形意同太極咧係3個最出名嘅內家拳。八卦一行咧已經走咗邊身，我行喺你側邊，我2隻手打你1隻手。佢頭先所講咧就粒粒都係界勝費嘅，喺裏邊一講即係八卦掌傅振松後咩咧就係佢講自然門，自然門咧就萬藝星對上，萬藝星再上係邊個咧？孫中山先生嘅保鏢，佢再上咧就徐毅子自然門嗰、孫中山個保鏢叫咩啊？杜心係啦，萬藝星咧我師公去福建揾佢嗰陣時。好啦，跟住你嗰陣時你講八極，八極咧就係、內有太極安天下，外有八極震乾坤。全部以前無論中國中央首長或者係國民黨嗰啲首長幾多嘅係八極拳，係八極拳出嚟嘅。咁你話頭先你又講八卦掌嘅眼鏡情，眼鏡情咧就係、8國聯軍入侵嘅時候，佢就去打，但係走嘅時候咧殺德國兵，走上個標上個瓦嗰度咧勾就俾人開槍打到嘅，全部粒粒都係星嚟嘅。佢講我想偷咗你張紙，我冇出聲後尾咧就5虎下江南顧汝章，顧汝章咧嗰陣時有大力士咧就嚟到中國。隻馬都錫死人，你冇個搞到佢掂，顧汝章含去拍一拍，走人啦，內臟散晒死咗。萬藝星黃少洲、耿德海啦，全部粒粒都係街星嚟，好嘢嚟嘅。咁咧八卦掌嘅全身係遊走，你好難搞得佢掂掟埋晒啲嘢，好似有主師傅咁樣，係咪？咁好多謝好精彩2個師承嘅嘢，大家都受益不少，好問時間有機會你問啦。你講得。有沒有快樂的書啊？各位師兄，我啦，邊粒夾嘅？師傅嘉賓，你好。你哋有咩發問咧？如果有啲龍形牌、八卦門嘅嘢想發問嘅，可以隨便舉手發問嘅。咁我哋發問嘅時間得5分鐘嘅啫，因為大家都已經發問。5分鐘應該答題。5分鐘大家可以入埋影個集體相，我記念。南伯問我有咩問啊？龍形牌有啲咩想問嘅？八卦門有咩想問嘅？可以提問每個師傅係等住你問嘅。可唔可以試問少少八卦掌啲人生嗰個應用啊？有咩示範？譬如我哋人哋一般咧，你一拳打嚟，我咁樣擋，我要用呢隻打你。但係八卦掌，哇咁穿到係呢隻又打得你，呢隻變咗俾人多出你隻手。佢呢個擋咧，哇！佢係旋唔到嘅，就唔係咁樣擋嘅。即係旋呢邊又得，旋呢邊就佢一路走住你側邊，你跟住轉咧你就暈佢明㗎，因為佢日練就練呢啲。係佢練得多啊嘛。你轉呢邊咧，佢又轉翻轉頭咧，你仲暈。但係咧嗰啲步法咧，一步一登山，一飄埋去上山係咩腳嚟？喺度浮。你師傅可唔可以試下行？你頭先咪講八卦推手。八卦推手，咁咪揾啲中手啊！慢慢啲，咁樣就慢慢嚟啦。我呢度呢度話，嗰啲師傅仔嚟嘅。嗱，前面嗰啲就減咗啦，咁樣。呢個破面掌。
係咪好靈活啊？哇！阿禮打機下4封4嚟俾佢咩？嗱，快你哋聽唔到，慢嘅，跟住我哋慢嘅。我哋每下都轉嘅，即係你下。阿師傅就咩題目？我想問嘢，阿師傅，我哋呢個咧係奇門兵器，我想阿師傅講下用處。用處呢個係八卦掌嘅獨門兵器，就叫做八卦鴛鴦穴，有啲子咁嘅嘢。佢呢個咧就4尖，1、2、3、4啦，9人，1、2、3、4、6、7、8、9、13尖。咁咧佢可以鎖人兵器咧，呢個勾纏啦，甚至係掟啫。咁呢個咧就係魚尾。八卦嘅魚尾啦，鳳背、蛇身、鳳眼、六角，八卦入面啲形都喺晒呢度嘅。咁呢嚟如果合埋咧，就好似一個太極咁啊，啲音一樣啊，係非常之容易攞嘅，收藏又易喎。咁啊，或者呢度綁一條鐵鏈咧，話可以當鞭咁樣打出嚟，更加威力大。以前咧係皇宮侍衛即係皇宮入邊咧特務用嘅，收埋嘅平時。咁咧以前話血滴子咧，哇個頭俾人斬咗，人哋咧月月點咧，佢話攞個吸住個頭咁啊拉咗個，其實唔係嘅，佢咧就將佢呢個頭撞落去，個頭就甩啦。呢個係真正嘅血滴子啊嘛。嗰陣就冇人知喎，以為攞個布袋咁上嗰個吸落去咧，一找就將佢找咗個頭，邊有咁易俾你咁樣甩到？呢個都呢個全部都係嚟。呢個所有9個風都係嚟嘅。9個風都係嚟。